早晨啊，各位大家好啊！咁啊，終於嚟到出發去沖繩遠征嘅一日啦。咁嘅而家時間係大概4點半啦。咁我哋陣間搭7點半左右嘅機咁去沖繩。咁上一條片呢，有師兄問得幾好嘅，咁就係架船係咪冇準備救生衣㗎咁樣？其實架船係有救生衣喺度嘅，只不過我覺得就自己準備會好啲咯。咁所以就喺裝備嗰度介紹俾大家，就係自己準備救生衣嘅。咁啊，第一次製作呢啲講解片又講得唔好嘅地方，實在唔好意思。好啦，咁而家我哋等埋車嚟就出發。咁眨下眼，我哋已經嚟到機場啦。咁啊，準備做 check in 啦。咁今次嘅目的非常之簡單，都係咁啊，揾50至60 cm 嘅 Red Monster， 大約3 kg 至4 kg。咁啊，睇船長啲相咧，最近都有呢啲 size 嘅出現。咁啊，數量就唔清楚啦。但係就見到都好大隻，真係好大隻，最大見過4.8 kg。係啦，咁啊睇下我哋今次搏唔搏到咧？好啦，介紹下我哋此行嘅隊友，大 B。Chris，Hello，灰傑神，有出林，咁同埋我，咁就夾埋5個人就過去沖繩。喂，好啦，我哋而家已經抵達咗沖繩，咁而家去攞神買啲嘢飲，咁就跟住我哋會去食少少嘢先，攞車跟住去食少少嘢，然之後我哋就會行釣魚鋪。灰傑橙咧就幫我哋揾咗間都幾大嘅釣魚鋪，咁啊期待下啦，去望下啦陣間。好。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號稱好大嘅呢個釣具鋪咁我哋今日主要睇嘅嘢就係烤蝦同埋沙滑鐵板，咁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得到啦。OK。黑殼唔使啦，黑殼好多。有冇啊？No Type S，I need Type S。Type S。好，即係時分都未翻款喎。我呢兩個柯士，因為屌你諗有金心冇好貴嘅，出柯士30幾蚊。160隻飛魚包得食。喂，佢攬喺邊度？出鋪啊呢隻。攬喺邊度？攬喺出邊。咩嚟㗎？兜下板40 gram。fucking 40 gram。差唔多40蚊，抵撚屌啦！差唔多40蚊喎。呢隻
攞龜龜架太撚重。好啦，我哋又嚟到第二間釣魚鋪，咁因為啱啱嗰間咧冇我哋需要嘅，咁我哋睇下呢間，咁啊喺隔離嘅，啱啱嗰邊係嗰邊嚟，我哋呢間係呢度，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咧？好撚靚啊！我啱就係睇到呢件。淨係呢間鋪頭，司靈喺呢度啊嘛，呢間鋪頭叫司靈。哦。即係富士個禮物，買佢就係購入嘅客人先會送我股，限量啊嘛，購入嘅客樣先至可以。正面係點嘅咧？正面咧？冇正面呢邊，哦，梳地架咯。哇，好撚靚喎！Aggie? No type S. No. No chain. No type S. 哦。乜嘢？冇 Type S。Type S 呢話。哦。Everywhere. Amorous, right? Amorous Type S ね。快 now， 快。佢嚟到呢個夜晚嘅，依家係大概8:09左右，係啊，咁我哋終於完成咗呢一日嘅吃喝玩樂，咁啊，終於嚟到呢間酒店啊，所謂嘅酒店。但係呢間酒店咧，Maria，咁啊離碼頭好近嘅，咁啊嗰度喺嗰邊行過去咧，大概3-4分鐘、4-5分鐘咁啊到㗎啦。OK， 咁我哋而家上去睇房。Go go go！ 賴！哇！入嚟有個玄關位仔，哦！其實個格局就幾靚。床啦，廁所就2段，啊，即係去廁所一度啦，沖涼嘅一度啦，跟住仲有個可以搭上去嘅位，即係呢度係高咗嘅。其實日頭應該會好靚，應該會幾靚嘅日頭，但係依家黑掹掹就睇唔到。OK。大家好啊，係啦，咁啊，終於都返到酒店啦。咁啊，個頭行咗成日街，吃喝玩樂園，咁啊有啲笠，咁啊唔介意就戴翻頂帽，同大家介紹下今次我去釣 Red Monster 嘅裝備，即係聽日釣嘅架撐。咁竿咧，我就會用呢個 Stoy ST 嘅74mmH， 係咁啊，睇下佢 SMT 頭芯喺玩 Red Monster 咁深水嘅情況下，睇下會有啲咩唔同啦，睇下係咪真係會敏感啲啦。咁喺香港就都 OK 嘅，咁我都幾滿意佢喺香港嘅表現。咁睇下喺呢邊會變成點啦，係啊。咁隻鉸咧，我就用 Shartay 嘅5000鉸 LT， 單位夠輕啦。咁啊2號半 PE， 咁啊再搭呢個0.8嘅 PE 落去。咁腳咧，我就用3號嘅 X-Link， 單話嘅 X-Link。不過啱啱發現咗一件非常之白痴嘅事，就係原本我諗住嚟到呢邊先至綁呢個 FG， 好啦，但係 FG 就綁完啦，只不過唔記得買鉸剪，
亦都唔記得攞膠紙，係啦，咁啊實在係太白痴啦。OK， 咁啊就有啲快扣啦，大話嘅快扣。好啦，今次嘅重點，咁今次我會用大約一盒 Emerald 啦，3.5嘅 Emerald。咁第二盒咧就係4號嘅 Peak 啦，同埋 Stay 啦。咁睇下可以隨時冇口嘅時候換下釣組啊，換下唔同嘅蝦去嘗試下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嘅話咧，都建議帶多少少蝦。咁其實底就唔會掛，因為佢個底咧係泥底嚟嘅，所以基本上都唔會點掛嘅。不過就多個選擇，多個機會啦。釣嘅時間唔係好長，就得嗰3日。好啦，咁跟住呢個救生衣，咁我啱啱講過啦。咁我其實都覺得，其實自備救生衣會好過去麻煩人哋俾件救生衣嚟嘅，係啦。咁啊自己有就自己帶啦。咁如果真係冇嘅話，唔想買咁先至可以問船長借啦。咁我自己覺得咁樣會好啲啦。咁我比較推薦咧就係呢個救生衣啦，係啦。咁其實佢掛咗喺條腰度之後咧，好細隻嘅，掛咗喺度完全係冇條狀嗰隻咁阻住後邊咯，因為佢會條狀嗰隻綁住咗之後，咁你件褸咧一係就跨過佢，即係一係就包住佢，一係就攝入去。咁我就通常就包住佢嘅，但係包住佢有個缺點咧，就係好容易行啊，周圍移動嘅時候咧，件衫就會攝咗出嚟，咁條底咧就會 show 晒俾人睇啦。咁啊，當然一船男人就有冇所謂就見仁見智啦，但係就個感覺唔係咁好，係啦。OK， 好啊，咁我哋聽日碼頭見啦。Morning， 早晨啊，大家，而家終於嚟到釣魚嘅一日，因為超凍，15度而家係，咁睇下今日會唔會有嘢收穫啦。薯餅雞白，哦，長就預咗呢兩碌咯。好啊，你要辣定辣？唔辣。嘅。我要啲。即係慢，即係當時嚟啊嘛。你嗌噶嘛？未。OK。個羅神雞扒細日。Family Mart 嘅。啊，我哋嚟親都係食羅神。Family Mart 嘅羅神係第一。會，咁啊已經抵達碼頭啦，咁啊等大家開埋啲竿就可以上船。咁啊今日2架船開晒啦，人數就都好多下。咁今日都幾特別，就係2架船都有魚筒啦。咁啊，即管睇下今日咩調放啦。Setting. Yeah, LT. Set it dead. 500. 500磅。500. 哦，哇 best。Best 啊！ best。大家睇下，日本真係大啲，個碼頭邊啲水都可以係清到不知所謂，完全係望得到個底。不過今日就好似冇乜魚仔啊，真係好誇張。
哦，thank you。我仲有少水乾嘛，可以接受。已經慣，我覺得未慣。喂，哇，係咪你搞啊？唔係咯，食你咯。回緊咗。我點解搞到你？我喺出邊。上げます。はい。はい。はい。次セクター上げます。上げます。OK。もう広東語ジョークも言えません。おすげえでっかああモンスターサイズモンスターサイズピンピン久しぶり久しぶりキスキス来モンスターモンスター来吧那给我聊这样大Red one. 5秒鐘啊！唔係，咪答緊咗啊？收邊個啊？係咯，開頭嗰邊個啊？咁佢おっしゃでかいのでかいのそれでかいでかいラブちゃんまたラブちゃん大丈夫な。こっちの方が大きい。めっちゃええ。可能先真係食你啊！佢真係話篤一下，佢冇見到你。唔係因為我哋黐得太埋啊！我知我明啊，但係我哋黐得太埋。見到咗。哦，でかいでかい。おー。ナイスサイズ。我睇落都有啊，中我都超級咩事。
你以為傾得成啊嘛？叫你，我以為傾得成啊？因為我做底啊，我有3公尺啊嘛。開杯啦，開杯。0.4ノットなんで、まだまだ流してます。開けしたもん。開けした。快啲，開佢。超でかいんだけど。開けた。一到底，跟住一舉起支竿，應該冇得搞緊我哋嘅，跟住落咗佢。就邊個人見到你嘅？你話？哦 ，OK。梗係啦，有時都爭好撚遠同長嗰隻爭好遠。喎。係啊。Small. OK 啦。God. 啊 ，OK 啊。哇！你回魂啊！佢哋嗌我哋呢種人。次じゃあ食ったらあげます。あとラスト。No, take me outside. Thank you。做住動作中喎，黐線，好有啲即興嗰啲感覺。
ろ痩せろ。哇！呢個有人喂，攞呢啲先，攞呢啲先。もうそのまま奥に詰めてしまって。あげちゃう。あ、お疲れ様です。我哋嘅咯。はい。あ、もちろんです。はい。いけますか。はい。はい。 Thank you。喂，翻到嚟酒店，終於可以補翻個 shot 啦。咁呢個窗望落去咧，其實真係好靚，真係好靚。大家過嚟呢邊玩啊，或者遠征出船嘅時候，不妨可以考慮下，真係好靚，好舒服嘅房。好啦，咁就今日個釣放都好差下。咁啊，全日都係得4、5隻魷魚，咁其實中間會有啲口嘅，但係抽唔到啦，好正啊！即係可能打咗一下半下咁樣，打完咁啊走咗去。咁啊，好遺憾啦，冇3 kg，冇4 kg，最大都係卓林釣嗰隻2 K 到啦，我估佢哋冇情2 K 到啦，大概手度42 cm 左右嘅，係啦。咁啊〜例牌啊，遠征第1場都係差啲噶啦，上年更差啲。咁希望聽日會好啲啦，嚟緊仲有2艇。好啦，咁啊，我係奸仔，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人哋去旅行個浴缸咧，就係愛嚟浸浴、嘆世界；釣魚佬嘅浴缸咧，就係攞嚟洗架撐。咁乾搞咧，團長好好心咁樣話幫我哋攞去洗，咁又唔使自己麻煩。好啦，咁真係再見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